Hello，去邊啊？我哋而家去緊一個全香洲最正宗嘅港澳式茶餐廳。咁咧，我哋咧由呢個青茂口岸泊低咗架私家車，跟住咧而家出關口，再坐的士。好啦，嗱，而家我哋出咗關口，其實好快脆啊，因為一出關口咧，你見到咧就會有的士喺度，的士喺呢度，的士喺呢度，係嘛？一出關口就係有的士，所以轉頭我哋就去到架餐廳，大概20分鐘到咯。好快就有的士。香洲區東北街道啊，而家就已經到咗附近嘅啦。咁咧，附近有咩咧？你見到自然湯泉，呢度就係香洲國圍。咁就你坐的士咧，去到香洲嘅自然湯泉，咁就會行前啲就會見到嘅啦。頭先有講啦，我哋去緊自然湯泉。咁你見到自然湯泉，跟住你前邊見到係比亞迪。見唔見到啊？咁兩個夾住個中間咧，你就會見到係呢個遇見冰室。今次係特登嚟試一試嘅，你睇見到有外賣單好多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有一架一架咁樣等嘅。咁我哋已經到達目的地㗎啦。其實咧喺嗰個青茂口岸咧，坐的士嚟大概你當佢塞車咁15分鐘到啦，咁就會到㗎啦。嗱，我哋已經到達咗啦。頭先自然湯泉嘛，而家你見到比亞迪，跟住你見到呢個遇見冰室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入去呢個遇見冰室啦。咁你見到㗎啦。咁我哋試下佢呢個100%港澳式原味茶餐廳，一陣再介紹。嗱，呢個咧就佢哋最出名嘅手打檸檬茶，同埋呢個咧係苦瓜。咁可以睇一睇。試下呢個苦瓜汁先。我咁大個仔都未試過爆打苦瓜汁係咩味道？幾好飲嘅喎，比我想象中唔怕苦嘅，好清甜。你飲落咧，成個人都涼。呢個值得推介。咁你見到周圍環境咧都好光猛嘅，啲位好闊落。咁另外可以即係有2樓嘅，你亦都見到會有2樓啦。2樓上去都係有位嘅。咧係店鋪推介嘅墨魚餅。我睇落咧就賣相啦，個汁啦係似係泰式嘅。咁一陣間咧試下個味道先。我哋咧就頭先咧有介紹過呢個墨魚扒啦，咁而家先試下先，加墨魚扒正，點下呢個甜酸汁。好多魷魚喺度啊！即係你咬落去都有口感，有粒粒嘅魷魚，正，粉唔多。應該大部分都係用魷魚去打水，打成片漿，咁跟住煎，咁唔錯，呢個性價比高。所以我哋再試下呢個正宗葡國雞，咁睇下咧係咪真係同港澳食最好食嘅？我哋試下先。咁佢見到啦，你足料㗎，番茄啦、雞蛋啦、有椰絲啦。咁呢個已經係做得好，即係豪邁上係完全係同澳門嘅葡雞一模一樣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先試下個味道先嚇，先撈飯嘅，一定要撈飯嘅，撈飯先好食嘅。得啦，真係100%。講真啊，唔係啱你。如果啲雲南一招俾我食，我呢個人以為喺澳門食，都仲係以為澳門。
但其實而家我係香洲遇見冰室。首先啦，食咗墨魚扒啊，葡國雞啊、韓國雞啊、跟飯啊，咁而家咧我再試一試呢個葡國西洋炒飯，咁啊睇下佢有冇呢個澳門茶餐廳嗰種嘅百分百風味啊。咁你哋見到有蝦嚟睇，有蝦喺度，咁就配啲足料，啲配料咧係足嘅。咁我試下先，試一啖。呢個都唔錯，都係嗰句我自己咧，澳門咧成日食西洋炒飯嘅，同埋呢個ผั雞嘅。咁我好肯定啦，佢個料啊、味道啊，都係如果牽埋眼都係嗰句啦。你唔知喺邊度食嘅，但係而家我就喺呢個香洲遇見冰室度食，可以 OK。